今集巴士路線評價系列會同大家講下九巴95號 M 線。呢條路線係配合翠林村喺1989年入伙而開辦嘅，而現時呢條線嘅班次係每半個鐘頭一班，而收費係5個6。而派車方面呢，主要就係綠蛋同埋單層 AVC， 間唔中都會有歐4鐵甲嘅。運輸署喺2026-27年度西貢區巴士路線重組計劃裏邊提到，要將 95M 同 93K 合併，並且修改而家 93K 嘅走線，改經協和街同埋將總站搬去翠林。原因係 93K 同 95M 喺觀塘區嘅走線好似，同埋 95M 喺繁忙時間嘅客量唔理想。但巴士迷同翠林居民對於呢個改動就唔太滿意。原因係呢個改動會令現時 93K 嘅行車時間再增加。依家就等我同大家實測下 95M 全程要用幾耐時間。直接討厭，無意為人家改變，相戀對象仍難免，別再兜圈，含糊不確定太倦，要走爽快說，無力猜十遍，請你行直線，沒有轉彎，最直接的我，最憎秘密太多，不想揀中哪一個，不忠於我，如你難合作便離座，別再轉彎，偏直接的我，你敢偷約他就無謂閃躲，昂然離開有毒的你，都不想哭的是我。直說一次，無法直言分手嗎？根本你就無誠意，像我多好，明人不會做暗示，覺得不滿意，從未裝願意，心裏藏着刺，沒有轉彎，最直接的秘密太多，不想揀中哪一個，不忠於我，如你難合作便離座，別再轉彎，偏直接的我，你敢偷約他就無謂閃躲，昂然離開有毒的你，都不想哭的是我。過去害怕晚空吃着淚，沒人陪伴我，但強迫自強也不錯，別再轉彎，這是你的錯，這刻你認了麼？可惜這最美的圖一經篤破，無法原諒你像最初，自細已知愛直接的我，要守護誠實，有一點痛楚，人離開了。實測結果係30分24秒，就按照頭先嘅觀察所得，客源集中喺寶達、和樂村同埋裕民坊，而客量亦都算少，上層仲有大把吉位剩，就算係晏晝7點呢啲繁忙時間，客量亦都唔好得去邊。而且去觀塘仲可以揀搭 98A， 不過個人就覺得 95M 同 98A 合併會比較好，並且將 98A 改經欣景路，令到 98A 更加深入寶林嘅核心區域，同埋可以直接同 10M 小巴競爭。唔知你哋對於呢個改動又有啲咩意見呢？歡迎喺下邊講下。最後預祝大家復活節快樂！